Hello， 范師 Kobe， 今日呢條片呢係要嘗試化，今日呢條片呢係想嘗試化 Karina 感覺嘅一個妝。我唔想講做仿妝啊，我覺得我個頭咁大，點樣化都唔會係似佢噶啦，所以我要開翻將我個頭縮細啦，將會整翻細個人啦，跟住之後呢塊面唔會鬆變翻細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呢開始，啱啱戴咗呢個 coin， 跟住呢佢條眉呢眉頭呢個位係戚高啲，眉尾係咁樣得啲嘅，咁所以呢我就要剃一剃呢度，剃一剃呢度。我條眉真係好戚，所以我要咧將成個眉高峰收走咧，佢先會有嗰種柔和嘅感覺。咁但係我唔化妝嗰陣時，佢就會崩咗噶啦。抹翻乾淨咧，塊面甩咗出嚟嗰啲毛，然後咧搽翻少少 cream 做個補濕，佢咧啲皮膚成個妝咧都會係好靚水光肌咁嘅感覺嘅。咁所以咧化妝之前塊面嘅補濕咧好重要。一邊敷個 cream 咧，一邊化咗個眼妝先。記得咧呢個 cream 唔好揩到你個眼睫毛啊，揩到嘅話有機會個眼睫毛就會夾唔翹噶咯。好，我而家自己搞掂咗呢邊面翻嚟，一齊做呢邊。因為要黐眼睫毛咧，我費事黐緊嗰陣時要喺度掙扎，又會揩花嗰個底妝，咁所以我化完眼妝先做底妝。個眼簾嘅位置都要有少少粉底，令到嗰啲眼影咧可以上到色嘅。咁額頭應該唔會揩到，可以輕輕搽啦。跟住咧用大眼影掃攞少少 shading 嘅顏色咧，將我呢個咁浮腫嘅眼窩壓翻落去先。主要咧係做喺你摸下個眼窩咧，凹落去嗰條坑度。嗰條坑咧係有少少連埋個鼻嘅。而家咧你就會見到咧我個眼窩深翻噶啦，即係唔好似拋出嚟咁。跟住咧就用呢一格少少偏粉粉地嘅啡色呢兩格。我用翻同一支掃，但係我攞紙巾抹乾淨咗支掃嘅。記住眼睫毛巾印，係咧你個眼球半圓形突出嚟嗰個位咧都要有顏色。嗰個顏色咧可以稍微上前少少嘅。然後咧攞深少少呢個色咧，攞深少少呢隻色咧去到拉長少少個眼尾，等隻眼咧望落去可以闊啲。因為咧我隻眼好圓，咁所以咧我頭尾咧都要擴出少少，咁樣咧都可以放大自己隻眼嘅。如果你隻眼同我一樣咧，眼尾呢度有嚿肉拋咗出嚟咧，都係可以攞深色啲嘅 shading 咪翻少少眼窩出嚟。佢個眼妝咧有兩個好大嘅重點咧，就係將個眼頭向下拉，將個眼尾咧向上拉，有少少狐狸眼咁樣嘅感覺。呢格入邊嘅呢一隻色咧，去到將我個眼尾拉高。開眼直望嗰陣時咧，我隻眼向下耷嘅，同佢個眼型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將耷呢個位咧提高。點解咧？嗰個有個形有個控咧，好似慢慢向上咁樣。如果你隻眼同我一樣咧，係有少少向下耷嘅話咧，個底線唔使貼晒個眼睫毛底，由佢鏤空佢。然後咧，我個雙眼皮咧都係得嘅，老啊，咁咧後生啲嘅話咧，個雙眼皮咧應該係咁樣上少少啦，咁就會更加有嗰個狐狸形嘅感覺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就要將我耷咗落嚟呢個部分咧黐翻高佢，淨係黐少少眼尾得啦，因為佢係內雙，見到而家個尾咧升翻上去啦。啱啱用咗深色眼影咧，做咗大概嗰個走勢之後，就可以用眼線筆去到加深佢啦。我哋一支係 Camix。然後咧都係用翻一個啡色嘅眼線液咧，繼續加深佢嗰個線條。因為咧而家我係夾硬將我嘅眼型變做完全冇嘅眼型，咁所以咧你要由鬆慢慢變到實咁樣畫咧，佢先會自然啲嘅。咁如果你本身隻眼已經係咁靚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啦。但係有一模一樣嘅方法，將個眼頭咧畫前啲同低啲，夾眼睫毛唔使夾得太翹。呢個睫毛液咧，佢都係做一個簡單嘅定型，等佢唔好捉落嚟嘅啫。因為咧，我要黐假眼睫毛噶，跟住咧揀咗呢一個女團款嘅眼睫毛，我咧唔會分段噶，成條黐落去。因為本身咧我呢一邊隻眼嘅雙眼皮咧係高過佢隻眼嘅，咁所以我成條黐咧就可以令到成個雙眼皮望落去窄啲，黐多少少內雙啲嘅感覺。上眼影咧咁樣差唔多就搞掂噶啦。你見到而家個眼影咧係升，跟住再平出嘅。用少少遮瑕膏咧做咗下眼影嘅打底線，跟住咧攞支好扁嘅掃畫個下字出嚟，都係偏紅紅地嘅啡，因為佢個眼框好大，個眼框好細，咁所以個下字咧唔好貼實，拉低啲啲咧，俾個眼框望落去大啲。眼頭咧都係拉低少少，因為佢隻眼呢度係掉落嚟，跟住我係升上去，咁所以咧拉低，剩咗少少偏紅嘅色咧就可以拉埋個眼睫毛巾呢個位。然後咧就攞呢一格
去到做個臥蠶嘅底線，跨翻大少少個臥蠶。個臥蠶咧係由窄嘅慢慢變闊嘅。好，然後咧就提亮翻隻眼嘅假狗位啦。我隻眼對噶嘛，呢度咧有個坑係會凹落去嘅，凹落去嗰個坑咧，你一定要提亮翻，如果唔係咧就會變咗好似開叉嘅燕尾咁噶啦。攞個淺色啲嘅眼影筆咧提亮翻你凹落去嗰個坑。然後眼頭呢一度咧，我本身係冇眼頭有個蒙古節圓嘅鈍嘅假滑尖啊嘛，咁所以咧我要做翻嗰個尖端嘅粉嫩出嚟。然後咧就用翻啱啱呢一支筆咧去到提亮個臥蠶，個臥蠶咧成條行前啲嘅，跟住咧再用支細啲便啲嘅掃咧加強呢度嘅線條，攞個啡多少少嘅顏色。跟住用呢一個高光色咧提亮個臥蠶，啱啱用咗高個面咧，再上粉咧，佢個立體感就會加強噶。再攞粉嫩嫩嘅色咧喺個面度過一陣，等佢啲線條咧再柔和啲。然後就搽睫毛液，跟住咧就搽呢一個少少啡色嘅睫毛液。跟住咧有強迫症咧，因為咧呢個下字係假噶嘛，咁所以嗰個位咧係冇眼睫毛嘅，所以我哋會黐3-4條呢一個眼睫毛落去咧，填翻冇眼睫毛嗰個位，令到成隻眼望落去自然啲。因為其實你只要咧係改咗原本唔係自己應該有嘅眼型或者輪廓咧，就會難度高啲啦，同埋冇咁容易自然噶啦。好，而家呢一個咧狐狸咁樣形狀嘅眼妝咧就完成啦。我而家咧就可以好快咁樣咧上一陣粉底，最慳時間就係 cushion。我揀咗呢一個有少少光澤感嘅 cushion。黑眼圈嗰個位咧避開佢，咁我陣間用翻調色嘅遮瑕膏遮咧，佢就會遮得再乾淨啲啦。呢個 pop 咧呢啲轉彎位咧唔夠細擺入去啦，咁我就用翻呢粒，咁咧佢就可以撩到入去呢一啲位嘅同時間咧唔會揩到你個眼妝。用個濾溝掃咧遮翻個黑眼圈，濾溝掃喺呢個時候佢個形狀就啱啱好，夠細遮入去啦。この番組はメイクアップ化妝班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多年嚟專針對香港呢啲咁潮濕嘅天氣，香港人嘅膚質嘅化妝教學，我哋希望每一個人望落去都好似冇乜點化妝，但係要靚咗好多。現在個人化妝班、專業姊妹新娘班正在收生中。很好，跟住就做面嘅 shading。我塊面好大塊咁，所以都要勝辣都要做深佢。佢塊面得咁細嘅，即係我隻手壓住呢個位得咁細，咁所以呢度以後全部油黑㗎。跟住咧，佢個鼻咧呢一個位係闊啲嘅，咁所以咧我呢度呢笪咧令到佢咧變翻淺色，拉翻闊個鼻啦。橫掂都係做埋個鼻啦。佢個鼻咧係超級直，跟住呢度生得開啲嘅，咁所以咧而家就順住佢超級直嗰啲位咧落一陣膏狀先。個鼻底啲位咧油到佢黑晒，咁個鼻望落去咧就會挺啲出啲。好，跟住再用大眼影掃將咧鼻呢一度嘅陰影咧同隻眼呢一 part 咧係連埋一齊。好，跟住咧就可以落呢個粉嫩嫩胭脂，佢真係好中意用呢一啲色，呢啲色真係唔係任何人類都可以 carry 到。近呢隻眼，揩埋喺個鼻梁度。佢平時咧個鼻梁好多時咧會揩好多胭脂色落去，可以重手少少都得。好，然後咧就做一個啞面嘅光影咧，拯救翻自己塊面嘅凹陷。如果你係後生寶寶冇呢個凹陷嘅問題咧，就唔使好似我咁啦，係嘛？掉咗喺度，對皮升翻高，夾硬畫嗰個鼻梁開嘅。呢個咧係第二隻自然光澤嘅閃閃眉，亮翻呢個鼻呢一度呢個轉彎位。佢個妝咧好多時咧呢一個轉彎位咧係反晒光，跟住令到你個鼻望落去好挺咁噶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加多少少光澤，眉骨咧都揩少少。好，我而家呢個色咧係一個自然光澤嘅色啦，然後咧就可以喺某一啲重點嘅位置咧加個超級光落去。
我塊面咧受唔到全塊面都係呢個光，如果唔係咧佢會腫咗，同埋啲凹凸會好明顯。咁所以咧我就重點落喺某一啲位，等嗰個光澤可以提亮一下就 OK 啦。咁但係其實佢咧係成塊面都係一個好大範圍嘅光澤，但係佢後生啦，佢膠原滿滿啦，佢成塊面發光都冇問題嘅，唔會有嘢凹落去嘅，佢冇嘢凹㗎。咁所以咧我哋攞個精水就 OK 啦。如果跟足佢嘅話咧，就會變咗腫脹嘅浮絲啦。上少少水粉喺條眉度咧，畫埋條眉線。條眉咧有少少緊，曲線就向下咁，所以呢度上邊要懟高佢。因為我而家係夾硬改咗我原本有嘅眉形，咁所以咧我有好大部分嘅位置係冇毛嘅，冇毛嗰啲位咧我就加翻啲毛流感落去，令到佢望落去自然啲。眉妝，搽埋個嘴。我嘅上唇好薄，同佢爭好遠，所以我要有少少顏色陰影做打底，縮短一下我嘅人中。好，跟住咧畫完個唇形之後，就喺個面度用少少 lip gloss， 成件事我感覺要水潤。跟住而家咧就遮埋我塊面嘅物，我遮有啲唔係立體嘅物啦，呢一度啦，呢度啦。跟住呢粒咧立體噶嘛，我就遮咗個色，但係咧又遮唔到佢突出嚟嘅。然後咧佢呢度有粒物噶，我都有噶，我生得低少少啫嘛。我化晒成個妝，我而家終於知道我有啲乜嘢同佢係相似噶啦。我就係呢度都有粒物咯。OK。佢大概生到咁高啦，我爭一 cm 度啫嘛，原本個咯。我覺得擺落去咧就係為食同埋八卦，佢擺落去咧就係可愛。而家佢整埋個頭翻嚟。即係咧，我唔覺得要變做第二個人先至係一個靚嘅樣嘅，每個人都可以好靚。不過如果間唔時變下第二個人嘅感覺咧，都幾有趣。總括咧呢個妝嘅重點就係咧將你條眉變做有少少白字，有啲楚楚可憐嘅感覺，即係將佢提高啦。跟住咧，將隻眼咧盡量畫到好似呢個咁樣嘅四邊形，再加埋咧將個鼻咧盡量拉直，因為咧佢連中間呢一個位咧都係好高好挺嘅。咁你就會大概攞到佢嗰種又有狐狸嘅魅力，但係又有少少楚楚可憐咁樣感覺嘅樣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一個最大嘅重點就係你化完呢個妝之後咧，如果你嘅性格唔係咁甜啊，可以唔好出聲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想打我嘅話咧，可以喺留言區嗰度俾個一字我。like我哋呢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。我哋下個禮拜四見，拜拜。老公真係好啦。唔好走住，我哋呢段片咧想收集大家覺得服到無倫嘅化妝品，我哋一齊嚟開箱睇下究竟點樣可以用得更加好呢個化妝品，定係其實佢真係可以直接喺垃圾桶？如果有嘅話，可以留言講我添，謝謝。